大家好，歡迎觀眾朋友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肥師，哇！5月6月咧，榴蓮當造啊！咁咧，大家咧食開嗰個泰國金枕頭，但係原來咧呢個越南乾腰榴蓮都好好食㗎。我咧就肥師奶咧就食咗一個啦。咁咧再想買多一個食，佢真係唔錯啊！係啊，啲肉咧啱啱好，唔會話我食嗰隻咧唔會話太熟，好正。係啊，今日咧119減10蚊添啊，買滿100蚊。好，唔係同佢買廣告啊，我喺 Uni 買嘅呢個。金字塔咁樣就叫皮烤，呢個就皮薄。呢個都好香喎。我係晚飯或者中午飯咧，我買榴蓮食當飯食㗎啦。哦，中午飯當榴蓮當飯。哇！即係多謝嗰個街坊咧去講解啊，即係榴蓮嘅高手，原來呢啲釘都有分別㗎喎，啲釘。